小樹窿傾下偈，搭飛機嘅經歷。Hello， 小朋友大家好啊！今日我想同大家分享一下搭飛機嘅經歷。唔知你哋有冇試過去旅行呢？又有冇試過搭飛機呢？諗翻起我第一次搭飛機嘅時候啊，應該係初中嘅時候。一聽到屋企人話報咗旅行團，話可以搭飛機去泰國玩啊！嗰陣嘅我真係開心到彈起啊！因為10幾歲以嚟都從未搭過飛機，腦海入邊不停幻想唔知搭飛機係點嘅呢？唔知道喺半空中見到嘅天空係點嘅呢？正當我非常期待之際，我竟然喺一個唔適當嘅時候病咗啊！仲要病得非常之嚴重，發高燒，入醫院住咗1個星期。嗰陣嘅我真係非常之唔開心啊！期待咗咁耐嘅旅程冇得如期出發，既傷心又失望。而呢，屋企人亦都退唔到錢喎，要如常出發。呢一件係我中學時期其中一件非常之遺憾嘅事情。不過屋企人喺嗰陣都應承咗我，遲啲等我好返，就大家一家人咁再去多次啦。結果大概喺1年之後，就終於成功搭咗人生嘅第一次飛機啦，去泰國呢個好遠好遠嘅地方探險。同埋唔知你哋有冇試過呢？當飛機飛到去半空嘅時候，突然之間個耳仔同埋頭殼頂就會變得好痛好痛，係要痛到眯埋隻眼，但係啲眼淚水又不停流出嚟喎。如果你都有同我一樣相同嘅經歷嘅話，下一次搭飛機嘅時候，你可以買定啲香口膠，上到飛機就開始食。萬一都仲係好痛嘅話，就閉氣，捏住個鼻，大力呼咁樣，或者不停吞口水，咁樣呢會有助減輕痛楚㗎。唔知你哋又有冇啲關於搭飛機嘅趣事，都可以打嚟分享下㗎喎。